2035年係要實現呢個基本現代化啦。喺嗰個科技嗰度咧就提到有個關鍵詞係要提高嗰個高質量發展啦，包括我哋要照顧好我哋現時做嘅一個產業啦，就係傳統產業。我哋亦都要去考慮下，即係要點樣去發展個新興產業，跟住有未來產業啦。咁呢個未來產業頭先我哋講過幾個詞嘅就係跟跑、陪跑同領跑啦。咁如果我哋自己定自己嘅標準，即係我哋領跑嘅時候就變咗佢跟我哋嘅時候。所以頭先講到話6G 啊、具身智能啊，咁如果我哋能夠自己做到我哋嘅標準咧，其他啲地方啊要做生意嗰陣時可以同我哋一齊去做呢件事情啊。所以個未來產業咧就要做好我嘅自己嘅科技，因為係15-5規劃嘅開局之年。好似我哋做所謂 strategic plan 嘅時候咧，今年係第一年嘅時候，我哋一定要做好我哋嘅 planning，otherwise 我哋未來嗰4年係做得唔好。今年我哋做咗15規劃啦，香港政府就話我哋做我哋嘅第一次嘅5年嘅規劃。好多人咧就同我講，記者就會問我哋好似被規劃喎，點解我哋咁樣做嘅咧？去做呢件事情係非常之重要嘅咯。呢個咧就同我哋香港有關嘅。其實我哋依家喺政府入邊，我哋喺立法會入邊咧經常都有一啲新嘅政策啊，特別係響呢個北都嘅發展啊、河套嘅發展啊，大家多啲一齊去參與一下，特別係響呢個北都嗰個發展啊。